歡迎嚟到我嘅試機頻道啊！呢條片呢，就係為咗介紹呢眼前嘅呢部超級任天堂啦，同埋呢部 Super UFO Pro 7嘅，係一部抄碟機嚟嘅。咁超級任天堂呢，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唔需要我多介紹嘅。咁但係呢，有一樣嘢好重要同大家講嘅呢，就係話呢啲機咧都相當有年紀㗎啦，有超過30年。咁佢裡面嘅電容咧就會老化嘅。咁老化咗之後咧，就會有咗一啲電流聲啊，一啲噪音啊出嚟嘅。咁假如你唔係用超任嘅原裝嘅火牛嘅話咧，例如話你用咗一啲喺淘寶買嘅電子火牛咧，咁佢個噪音情況可能會更加差嘅。咁喺外國咧，好多人咧就研究咗，就知道咧裡面嘅電容咧係需要更換嘅。換咗之後咧，就大大改善部機嘅聲音嘅效果㗎啦。咁所以咧，我咧都學人哋將呢兩部機裡面嘅電容咧換晒，真係好好多嘅。咁所以你買機嘅時候咧，就要留意呢樣嘢啦。咁好啦。講翻呢部 Super UFO 先嗱，咁佢側邊咧就係有一部舊式嘅1.44嘅磁碟機。咁呢部磁碟機咧就係用一啲咧舊式嘅磁碟嘅。咁佢嘅作用咧就係將一啲遊戲超任嘅遊戲咧，例如話呢啲咁嘅原裝嘅遊戲盒帶咧，將佢咧抄入去 backup 入去呢隻碟裏面。咁佢主要作用咧就係做 backup 嘅。咁好啦，點用嘅咧？將佢插落去超任度，然之後開機俾你睇一睇。嗱，開咗機之後咧，佢就會入咗去 Super UFO 嘅界面嗰度嘅。咁佢主要有4樣功能啦 ，Pair 啦、Disk 啦、Backup 啦、Tools 啊咁樣嘅。咁俾你睇下大概裡面有啲乜嘢啦。Pair 呢個我陣間再詳細介紹啦。咁然之後睇一睇個 disk 啦 ，disk 基本上係做一啲磁碟嘅 format 啊、delete 啊、rename 啊、file copy 啊、list file 啊咁樣嘅。陣間再示範。咁 backup 咧就係有一啲 backup 嘅功能啦。咁唔詳細講啦。咁 tools 咧，我入去 tools 嘅 tools 裡面咧。就有一啲叫做 Exterminator 啊、Goldfinger 即係金手指啦，其實係一啲秘技或者係破解啦。咁啊 ，ROM check 啊、RAM check 啊、System check 啊、Card check 咧，就係攞嚟咧可以幫你咧 check 下呢啲，例如啲遊戲盒帶好多年咧，究竟用 work 唔 work 咧？佢哋聽講話裏邊有電池嘅，咁如我聽啲外國人講，有啲電池爆咗啊、漏咗水啊，咁樣可能個卡會壞嘅，咁就要 check 一 check 啦。咁另外 Joypad check 咧就係攞嚟 check 下呢個 Joypad 嘅。咁佢用咗擺咗喺度存放咁多年，究竟佢啲掣仲 work 唔 work 咧？就咁你要試試先知嘅。咁佢呢個功能咧好有用嘅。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試一試 Play Disk。咁 Play Disk 咧就係點嘅咧？就係例如話，我手頭有隻以前 backup 落嚟嘅 Street Fighter 嘅遊戲碟，咁而家我想玩呢隻碟啦，咁我哋咧就將隻碟咧插咗去呢部機裏邊，咁然之後咧就揀 Play Disk 啦，揀咗之後咧，佢就會問究竟喺碟裏邊嘅檔案咧究竟係邊樣嘢？佢主要認得3種碟嘅。第一個 UFO 佢自己嘅啦，G-Doctor 咧就係超人博士 ，P-Fighter 咧就係霸王。咁如果你以前有玩過呢啲機嘅話咧，手頭仲有嗰啲碟嘅話咧，都可以塞落去俾呢部機咧，佢都認得到嘅。咁而家我呢個係 UFO 碟咧，所以我就撳 UFO 啦。好啦，撳咗之後咧。碟裏面咧係裝咗一個 file 嘅，叫做1GM。咁呢隻 Street Fighter 主要總共有2隻碟，
第一隻碟係1GM，第二隻碟係2GM嘅。咁我而家撳呢個 file，咁佢就開始讀㗎啦。嗱，咁你見到咧，佢讀碟1GM呢個 file， 佢已經認得呢個 game 係 Street Fighter 2㗎啦。嗱，咁讀碟係需要少少時間嘅，咁我就喺呢度跳一跳先。好啦，第一隻碟差唔多讀完啦。好啦，咁然之後咧，佢而家就放入第二隻碟。好啦，就撳掣，咁佢就開始讀第二隻碟啦。咁亦都需要少少時間啦。咁我哋喺度跳一跳先。好啦，第二隻碟差唔多讀完啦。好啦，咁跟住咧，佢就問我哋需唔需要輸入一啲破解啊、金手指啊。咁我哋撳Accept啦。咁遊戲開始。好，咁我試一試俾大家睇睇啊。不過咧，得一隻手，所以冇辦法打㗎啦。好。示範完，俾人打低啊，老馮啊，得一隻手冇辦法啦。OK， 嗱，咁跟住咧，下一步咧，我哋就試卡啦。嗱，咁攞翻張超任嘅原裝嘅盒帶先啦。咁我哋就先插落部機度，插咗落去，咁開機。好啦，咁今次我哋就 Play 卡，揀 Play 卡，撳掣，咁佢會即刻撈張卡裏面嘅 game 出嚟㗎啦。好啦，咁亦都試一試俾大家睇睇啦，單手操作係咪？掟眼仔，掟完，開波。喂，界外球，掟啊，是但啦。喂，俾人鏟甩咗個波，我又搶翻喎，吹脹。哇！平時冇咁好嘅喎，點解呢次反而單手去搞得掂？接住，搞掂。好啦，跟住第三樣嘢，我哋試第三個功能就係 Play DRAM 啦。開翻部機先。嗱，咁 Play DRAM，嗱，咁剛才咧，我哋未將個 Street Fighter 咧就已經抄咗去部機裏邊嘅，咁所以你睇到咧呢度 Game in DRAM 係 Street Fighter 2嘅。咁只要唔熄機咧，唔熄呢部機嘅電咧，佢就會記住咗 Street Fighter 2喺部機裏邊。幾時拍着個超任咧都玩到噶啦。咁而家我哋咧就揀 Play DRAM， 撳掣。
嗱，咁嗰個 Street Fighter 咧就即刻撈翻出嚟㗎啦，一機兩食㗎啦，可以。好啦，跟住試第4樣嘢啦。第4樣嘢就係 backup 卡。咁個意思咧就係話將呢張卡裡面嘅 game back 入去隻碟裏面。咁我哋先攞翻 Street Fighter 出嚟，放一隻冇資料嘅碟喺裏面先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揀 backup 卡。嗱，咁佢咧就會問我哋攞個 file 名嘅，咁任意啊。咁呢家咧我就為咗簡單啲咧，就打00先。嗱，咁輸入個名咧就要撳 Start 呢個掣嘅。撳2下就係打咗00啦。咁如果 OK 之後咧，就撳黃色呢一掣，佢就會開始將個遊戲咧就 save 咗入去個碟度。咁你見到咧，佢個名咧就係1GM 嘅，個 game 咧就叫 Super Cup Soccer 嘅。咁如果個 game 長大嘅話咧，佢就會1GM、2GM、3GM 咁樣落去嘅，4GM、5GM、6GM 都有可能嘅。咁呢個 save game 嘅動作咧，佢唔可以 save 做超人博士，或者唔可以 save 做霸王㗎啦，只係可以 save 做 UFO。咁而家個 game 就 save 完咗㗎啦。咁點知佢已經 save 好咗咧？咁我哋就去 disk 嗰度，去呢個 disk 度 check 一 check。咁去 list file 嗰度，咁 list file 咧，佢就會顯示隻碟裡面有啲咩 file 㗎啦。咁剛才咧 save 咗2個 file 啦，00。咁如果例如話你唔中意00，可以去翻 rename 嗰度改嘅個名。咁當然2個名係要相同啦。咁呢次介紹超任同埋呢個 Super UFO 嘅影片咧就結束啦，多謝大家收睇。